change. Even when I knew I never could, know that I can't find nobody else as good as you. 早晨啊，大家又係我 Ivan 啊，而家大學火車站啊，今日踩單車啊，成個月冇踩過單車啦。咁啊，翻大陸踩單車，咁啊，而家首先去蓮塘口岸過關，跟住去呢個鹽田海鮮街嗰邊搭船過呢個南澳雙湖灣，喺嗰邊出發。今日踩嘅地方就係龍嘴山莊、羊皮坑嗰邊，跟住就去大排所城食飯，然後食完飯就踩翻去南澳雙湖灣，坐船翻返鹽田海鮮街嗰邊，大約50公里左右啦。Go go go！ 出發出發！我哋到咗呢個鹽田金色海岸碼頭，轉頭喺度搭船入去呢個南澳雙月灣啊！係咪9點啊？班船？冇人知，唔知數。佢老闆原來南澳即係由鹽田去南澳嗰班船，幾個月前已經停辦咗咯喎。原來冇船過去南澳，我哋就而家食咗嘢先，然後再諗下點樣過南澳。哎呀，真係陰公啦！打車過咧。食咗腸粉先，嚟到鹽田食呢間，醫咗個肚先，再諗點樣入去南澳啦。知啦，米德豆漿、油炸鬼，嚟緊腸粉。買咗5碗腸粉啊！唔知邊碗打邊碗啊？食咗先。我哋食飽之後，打車到咗呢個鹿嘴山莊。呢個入口處，原來呢個入邊唔可以踩單車，咁而家等埋其他個 friend 先。今日行程有啲變動啊，本應諗住喺鹽田嗰邊搭船過去南澳雙湖灣踩過嚟，咁啊變咗船又冇得搭啦，要 call 車入咗嚟。咁入到嚟，我哋陣間要泊低架車，慢慢入去睇下個景點先。然後喺度睇完景點就翻去大排所城嗰邊食飯。踩翻落去食飯，5部車泊咗喺度，入去搭嗰啲園區車先。呢度就係坐觀光車買飛嘅地方，同我哋嘅原意有啲出入啊！諗住喺海邊慢慢踩入去，踩嗰條叫做山海漫道。望望個導覽圖先。啊，同我哋嘅原意有啲出入去啊！頭先個保安哥哥講，因為上年有人踩單車又出咗事，所以啱啱上年年頭唔俾再喺度踩單車啊！所以冇辦法，嚟到咁遠，我哋都入嚟望一望，先再踩車啊！開頭就諗住呢邊慢慢踩落去。咁而家去咗搭車入咗去先，冇得踩啊！都好多都特登整啲影相位喎。哦，海邊整晒呢啲打卡位啊！翻埋企翻去咯。觀光車價格16蚊個，真係唔夠，我今日冇車踩住啊！我哋嗱又去觀光園先。淨係一粒巴士踩咗100米度。好，呢度買票，坐呢架嘢。大佬，唉，坐觀光車先，我坐喺車尾。我老人家要試車，本次觀光車將開往坐北相東方向，前行4公里，至15分鐘抵達終點站，到定點金山口。哇！呢度真係全部都蝴蝶嚟嘅喎，好多蝴蝶喎真係。哦，搭咗有冇3分鐘車啊？到咗呢個景區啊？差唔多，差唔多話幾分鐘㗎。好，我哋直入就係鹿嘴山莊啊。峰頂啊！上面就係大眼頂啊！
深圳第3峰啊，上邊。好，我哋今日做咗觀光下先組團，又去觀光下先。美人魚洞仲有1K 15分鐘，我哋去咗個美人魚洞先。行入啲，兩旁都係好多買嘢食嘅，都好多整嗰啲打卡位喎。呢條路就啱啦，如果踩空跛咁靚。係啊，沙灘打個卡。哦，呢度有個沙灘喎。嚟影下相先。美人魚豆。美人魚豆腐花，兩情相悅隔山海啊！山海相連街市嚟喎。我哋曬完先嚟食豆腐花啦，就快到人魚洞啦。哇！呢度有間原來咖啡喎，再望下先。而家未踩車，到入嚟觀光下先。哇！呢度幾靚喎！呢個位幾超啊！啊，仲有得落去喎呢度。綠嘴八景，天涯海角，綠嘴晚霞，綠嘴夜星。哦，睡獅巡場，啱啱睇下揾唔揾到呢個先。人魚洞，金蟬咩戲啊？戲樂啊！懸崖日出同埋呢個迎歸入海啊！就快到呢個人魚洞啊！100米轉咗。我哋終於到咗呢個景點區啦！我哋睇咗呢個人魚洞先，究竟係點先？哦，然之後就一係嗎？哇！小心懸崖啊！請勿攀爬。哦，下低就係人魚洞啊！哇！呢度好舒服啊！哇！呢度好舒服啊！呢個就係睡獅城，啱啱見到呢個位。睇下點樣影呢個睡獅城牆。哇！哦，就係呢個啦，就喺眼前呢個啦，即係頭先介紹嗰個就係呢個。哦，好靚啊！美人魚洞就係頭先嗰個忽仔啊！多謝。走吧。睇多次嘅美人魚洞先。哦，下低就係啊！哇，呢度冇得落去啊！睇人魚洞就呢個位嘅後面，應該就要搭嗰啲大船咧，喺出邊睇就會好啲。啊，呢度仲有條山徑，不過呢條山徑已經封咗，冇得上去。咁我就睇埋嗰邊。眼望前面咧，呢個就係龜入海，呢個就係嗰個龜背，嗰個龜頭慢慢落海啊，龜入海啊，睇下似唔似？
远离危险水域。唔好意思，原來呢個先係人魚洞入口啊！啲船觀光船泊咗喺度睇。即係個靈龜落海嗰個位置，隔離就係人魚洞啊！呢個好靚啊！我哋喺上面落嚟嘅。級都幾大級嘅。睡獅情場，嗰就嗰個位，呢個位，好晒啊！閃啊！慢慢行翻落去先，睇晒啲景點先。莫非眼前嗰個就係人魚洞嗰個入口？呢個位好涼爽啊！除咗山溪沖落海水。就人魚洞入口啊，終於揾到啦！呢個先嚟。我哋喺上面一路慢慢行落嚟。過啦！我哋喺上面經過呢一站民宿定酒店之類，喺呢度落翻嚟。咁啊行完啦，咁啊冇深度遊啦。始終今日諗住係踩單車嘅，所以而家諗住嗱追翻去攞翻個單車落大棚噶啦，跟住正式單車之旅啊！而家出去食個豆腐花先，好乸熱。離開綠嘴山莊，正式今日嘅騎行之旅啊！而家目的地大鵬鎖城 ，Go Go Go！ 哇！呢度好繁忙啊，羊梅坑，好塞車喺度，景區啊！睇下點樣，小心啲啊！哇！霎班出嚟，即刻沿住海邊踩啊！係遺憾今日入唔到去入邊踩啫。咁啊，呢度落翻去大鵬12公里左右啦。咁啊，踩到去大鵬啦。咁而家踩嗰邊食晏晝，繼續沿住海邊踩啊！好靚啊！哇！都幾多人喺海邊玩嘅喎。哇！有見呢啲林蔭路，擋一擋個太陽，舒服啲。踩咗2公里左右啫，喺羊梅坑出到嚟呢個位，仲有一段路要踩。踩緊呢條叫南澳新東路啊！爽啊！又有樹蔭，又好踩。哇！呢條路爽啊，不停咁踩啊，爆住入啊！踩咗12公里左右，到咗呢個銀灘路啊！哇！呢座嘢好靚啊！呢個叫做善月灣，哇！豪宅嚟㗎，我哋就快到啦！到咗呢個叫做較場尾健康民宿小鎮啊，應該接近啦，較場尾，應該入邊有飯食啦。好啦，入咗嚟較場尾入邊，四周圍都係民宿同嘢食啊！我哋梗係揾下嘢食先。而家住踩單車度踩咗入嚟住一晚。
夜晚呢度非常熱鬧又係。睇下咩食？好啊，睇下。啱過埋隔離就係大鵬鎖城。好大隻字，較長尾3個字。哇！好鮮講。這個先生啊，好大隻字啊！較長尾。打卡。打卡啊！係。而家揾嘢食啊！四周圍呢啲，唔知大家有冇嚟過啊？呢度夏天都好多水上活動玩㗎，兩旁都係嘢食，哇！對住個大海啊！呢站民宿好靚啊！呢站民宿。哇！幾正！大把餐廳啊！哇！今日真係好鬼天啊！而家去揾嘢食，係啦，而家由楊梅坑踩到嚟較長尾，啱啱15公里，而家去食飯啦！今日食呢間彩虹灣海鮮餐吧，喺呢度食海鮮啊！單車嚟食海鮮。8手，今晚先啦，8手。今晚你品靚。食完嘢就冇事啦。先嚟呢隻蝦先。哇！沙白龍多個湯啊！沙白芥菜湯好啊，正喎。邪惡嘅炸大腸，哇！蒜蓉番蠔，仲有嗰條我睇唔到嘛13號線有某個站。炒完嗰咁啊，咁佢跟住嚟，咁咪等佢跟住嚟，咁咪點啊？哇！夠晒湯，攞曬出嚟啦，仲有隻雞啊！食飽飽，而家喺呢個大鵬鎖城進發。哇！而家2點幾，接近3點，但係依然都好晒。好啦，頭先喺對面過咗嚟，而家我哋一轉彎就到呢個大鵬鎖城啦。我哋已經到咗呢個大鵬鎖城啦，前面就係啦。入去個大鵬鎖城望下行下先。大鵬鎖城我嚟過幾次㗎啦，不過就未拍過片嘅。過嚟望下，兩旁都有嘢食。好，到城門閘口，我哋影張相先。大鵬鎖城，我哋進入去啦。哇！倒咗架車入去先，入到嚟古城，兩旁都係買嘢嘅。我哋就喺呢邊過嚟啊！影張相啊！呢度幾靚，我咁影落去。大鵬鎖城。
路殺落去，其實側跟都好多橫街窄巷嘅，不過推住單車我就費事轉來轉去啦，因為推住單車又要上坡又要升，哎呀呢個又要上呢個坡先，哎呀！肥蟲，看你怎麼辦？啊呢度都橫街窄巷多嘅，咁呢個咩嚟㗎？睇一睇呢個先。望一望呢個咩嚟先？哇，冇乜特別。係咯，呢度去到尾有個城樓嘅，哇！不過要托樓梯上埋去喎。哦，托埋上去先，再影埋俾大家睇。好啦，我托咗幾條樓梯。入到嚟呢度啦，呢度好似嗰啲圍住咗嘅喎，係咪維修啊？有啲嘢，你話呢間咩嚟㗎？個環境就係咁啊！哦，嗰度冇得上嘅喎，唔係喎，仲有得上喎。我記得我嗰陣時上過上邊嘅。呢個係咪住宅嚟㗎？雙貴家星苑啊，九龍世澤場啊，有個對聯喎。非為手作啊。哦，先。呢就大盤鎖城。呢個班飛冇人嘅，呢個係咪城牆啊？好啦，離開大鵬啦。原意咧，我哋開頭 plan 咧就喺南澳走，然後搭翻船翻去鹽田海鮮街嗰邊。不過冇咗架船。咁我哋而家唯一辦法就係喺大鵬踩翻出去呢個溪涌站，踩多20公里左右啦，就翻到去溪涌嗰邊走啦。咁啊喺度影完相，準備撤退，直落溪涌。好啦，離開古城，真正離開古城啦。我哋就冇深度遊嘅，如果想深度遊，大家就自己過嚟嚇。好，路口轉右。哇！食飽飽，又喺呢條漫長斜路，都幾係嘢。不過就快踩到上頂啦。好啊，繼續努力。去翻呢個水管位啊！唔知大家有冇留意？呢個水管位一斜翻落去咧，就一條村，我唔記得叫咩村，就快接近啦。踩到呢度。但係呢條水管路都幾漫長嘅，慢慢踩上去。哇！有個大駁，過一步時先。5點半，仲有9公里左右到溪涌站。繼續努力，繼續努力。見到呢座大隻字嘅土洋，即係我哋到土洋村，仲有7公里左右，我哋就到溪涌地鐵站。哇！呢段路永遠都係最難行啊，多車啊！就到啦！最後3公里，萬里碧道，最後3公里就到溪涌站啦。呢條最後斜路衝落去就到溪涌地鐵站啊，好爽啊！哦，最後衝落去，衝咗落嚟啦！隔離啲豪宅嚟嘅，隔離叫保利清谷啊！
好，我再轉埋彎就到溪涌地鐵站啦。呢、個路口轉右，即係嗰啲海洋清呢呢個叫保利清谷。然後呢度有個溪涌地鐵站個牌，8號線，仲有360米，其實轉埋入去就到啦。差唔多自家菜。歡迎溪涌，哇！經埋呢個隧道先，隧道一轉左就到溪涌地鐵站。哇！呢個隧道幾靚喎。好，呢度轉咗。咁啊，今日踩咗41公里啊！有冇車先？咁啊，玩完啦呢個行程，下段片見，拜拜。